早啲你霸位喎 ，OK？好，而家喺現場送俾大家我首最新單曲《後備》，多謝晒。我希望台慶當晚我都會唱呢首歌，我希望到時候現場都可以睇到你哋可以同我一齊合唱呢首歌，好唔好啊？趁呢個機會聽熟呢首歌啦！我也甘於這